好啦，講住個網友話今日咧少瀨啡啊，個頭咧又唔整齊啊，真係冇睇 show 咁樣樣。不過咧，The Show Must Go On直播咧同埋拍片都要照做咁樣樣嘅。我哋今集講話題咧係咁嘅。話説咧，雲福苑單嘢咧眾所周知㗎啦，就算係住埋喺山洞嗰撚樣都知道咧，雲福苑咧真係大撚鑊㗎啦。不過咧，我哋偉大東華三院嚟講話咧，就向呢啲災民發放呢個津貼。點解係津貼而唔係善款咧？因為係有條件嘅一個交換嚟嘅。仆街，原來我哋捐款咧，東華三院係咁樣使撚咗去嘅。話説講乜嘢係咁嘅，東華三院咧就雲福苑每個災民咧就發放呢個3萬蚊嘅津貼。嗱，表面上好撚好咁，但係其實咧係魔鬼在細節嘅，唔係在細節啦，就明搶啊，明刀明槍咁樣樣嘅。條件係咩咧？條件就係我哋想要個3萬蚊 OK， 不過嚟講咧，你要係轉手咗業權，然之後再咧揾私人物業安居咧，先有3皮嘢。嗱，3樣嘢啦，佢係3皮，我係3樣嘢啦。第一，仆街。我相信雲福苑居民咧係唔知咗3皮嘢嘅，仆街！因為咧好撚多雲福苑居民咧都係有錢嘅，同埋佢哋親建制嘅。呢個係題外話啦。第二樣嘢，仆街！如果假如係一個有條件嘅津貼嚟講嘅話咧，呢個再唔係善款啦，而一個條件嘅交換，就好似我指個細路女話啦：細路女你過嚟啦，我俾你麵包，我俾個布丁你食啦，但係同我屌閪喎。呢個咪就咁比喻咯。真係原來我俾個布丁你食，你同我屌閪嘅。一嚿樣東華三院嚟講咧，就係要你喪，就係要你自己出賣靈魂，出賣自己嘅業權，再揾另外一個狗竇安居咧，先有3皮嘢嘅。而第三樣嘢，仆街，基本上你東華三院好撚窿丁咩？計咪每戶3皮嘢，夾埋先個3000萬啫嘛，頂籠都係。仆街！你東華三院竟然有呢樣又嗰樣，11、12以前林鄭咁，即係成日都派成日都柒咁樣樣，好似林鄭當年派4000蚊咁。派4000蚊都派到你咁氣咁樣樣，你東華三院就係呢啲係做啲咁啦閪之嘅行為啦。其實講真，仆街東華三院，其實你唔係Day One做慈善㗎啦，話你好撚多年㗎咯，起碼100幾年歷史㗎啦，冇記錯。估唔到你臨老失節，你東華三院因為港共政權你助紂為虐，仆街逼啲災民去轉售業權，再揾個狗竇咧安居，先有3皮嘢。不如咁啦，我3皮嘢。如果我出多幾個月糧，我俾你啦，你接撚埋佢啦，東華三院好唔好啊？嗱，我每月6叉嘢，點解我每月6叉嘢老眾？如果係3皮嘢，我起碼都係5個月。當然啦，你對我嚟講係夠用嘅，但係對業主嚟講，係咪真係夠用咧？佢係辛苦經營嘅一切嘢，結果一把火付諸一炬，而你係俾佢嘅援助，就係有條件嘅交換，就可以出埋靈魂俾魔鬼一鳩樣。同你講下東華三院呢啲係冚家產嚟嘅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屌啦阿媽，我哋香港人戰敗國係咁樣樣噶啦，所以係嗰句啦，香港獨立係最好噶啦。我做皇帝，我話事就冇得彈啦。